掂未啊？哇，咁重，叫佢哋幫手咯。搬錢就嚴重，快啲啊！哦，喂，爽啲手啦！喂，老友，你點咗我相啊？冇啊！你唔好殺我啊！你俾個理由我，點解唔殺你？我老婆仔女，我唔會爆你出嚟嘅。俾咗你係我，你會唔會信啊？哎呀，大佬，你唔好殺我啊，大佬421，即係陳偉文啦。我有晒你資料嘅。如果你爆我出嚟，你一定冇運行，我就會翻嚟揾你㗎，知唔知啊？記住啊，你打份工咋，唔好揾條命搏啊，知唔知啊？啱。哇，發達咯！呢鑊咁多未錢算啊，有單嘢仲勁啊，遲啲話俾你聽。喂，師兄，有咩發現啊？冇喎，你咧？叫鑑證科掃埋介款車啲指紋啦，O K 嚟緊。老公啊，帝王院有得賣啦，3800蚊尺咋，你睇？幾好喎，背山面海，仲好近沙灘添喎。咁第日我哋咪可以帶埋個仔落去游水咯。醫生又冇講，你點知道仔係仔啊？誒，老婆，幫我打電話俾二玲，叫佢去長河集團見工。哦。警察，我哋揾戴富強。Mom？嗯。戴富強，我係 O 記李世昌。我哋而家懷疑你同一單介款車械劫案有關，請你翻去協助調查。喂，又話協助調查，咁使乜落孖葉啫？冇講咁多，行啊！你係咪真係夠料做我㗎？好，我好唔得閒咩㗎。一陣間4點半同我聽產前講座。 Yes 廚房嗰煲湯啊，記得睇火啊， Yes 看住門口啊。金律師啊，唔該。我而家同你認人，一陣間呢，嗰啲人就會企晒喺後邊俾你認。你認到邊個係疑犯呢，就指佢出嚟，明唔明？我明白，不過你睇住我嚇。嚟。阿 Sir，可以開始㗎啦。好啊。阿 Sir，呢塊係咪單面鏡？入邊睇唔到我㗎？嗯。唉，咁都好啲。你唔使驚喎，我哋警方會保護你嘅。你話呢班係悍匪嚟㗎，好得人驚㗎。嚟啊，埋去睇下。唔使驚喎，認到邊個就指佢出嚟啊！仆街！你想死我？我有晒你資料，你包我出嚟，咁樣你出我阿 Sir，我認到，我真係認唔到。叫佢哋走。Yes sir。哦，我你跟佢。嚟出去。頭先你點解唔指戴富強出嚟？阿 Sir，我好驚啊！我收到風，公司有卧底。如果我指佢出嚟，佢實唔放過我嘅。我屋企有大有細，我唔想死嘅。我真係唔想死。同你講過幾多次啊？我哋警方會保護你噶嘛。唔係咧，你明知係佢做嘅，
都唔同我哋合作，第日查到出嚟，你都一身蟻。我好，我唔怕話你知，我哋已經查到你公司嘅臥底係邊個。如果你仲係知情不報嘅，我哋可能懷疑你同呢單案有關，你都會被控告。阿 Sir 唔關我事㗎，我乜都唔知㗎，你哋唔好屈我嗱，基本上我哋夠晒料做佢，只要你肯喺庭上指佢出嚟，佢衰梗嘅。咁啦，既然你係清白嘅，我哋而家同你做嗰份口供，點啊？好啦，本席宣判，被告戴富強持械行劫，罪名成立，判監18年，即時執行。唔該，唔好意思，唔該，唔好意思啊，唔好意思，唔該。我叫雞雄啊。喂，你叫強哥啊嘛？我識得你㗎。你做嗰單1.7億借款車咧，已經破咗世界健力士紀錄大全啊嘛。呢度啲人啊，全部封你做大富豪㗎，你知唔知啊？嚇！喂，坐嗰邊。你今日又食神啊？太平紳士嚟巡倉啊，搞下餸噶啦，嗒真啲嚇。做咩？係咁上下噶啦，仲唔滿意啊？喂，快啲食，快啲食。做咩？呢個食屎狗嚟噶，佢係呢度嘅二把手嚟。如果邊個唔聽佢話咧，實聽花開富貴啊！喂，知唔知咩叫花開富貴啊？屎忽開花，冚家富貴啊！快啲食啦，快啲食落嚟！佢養我真係幾乞憎。凡係次次有大粒女嚟巡倉咧，食屎狗都要我哋食晒啲飯嘅喎，話唔好俾麻煩佢啊！快啲食啦！我真係未見過惡人。你千祈唔好惹佢啊！佢惹唔過我啊！唔咪做傻事啊！唔好意思啊，我急尿。做咩唔食飯？啲飯好難食，我好食大快活嘅鐵板餐。你冇玩嘢啊！即刻同我食晒佢，食！你咁中意食，我請你食啦。好，路係你自己揀嘅，冇得翻轉頭嘅，你唔好後悔啊！好啊，死硬啊你！太平紳士巡倉，你哋有咩要求，有咩投訴，可以同太平紳士講。睇下邊個死先。我有嘢要投訴。你有咩投訴？喂，我投訴呢度伙食太差，仲俾監頭恐嚇，唔俾我將事實講出嚟。What's going on? Nothing. That's okay. 你翻去寫份詳細嘅報告俾我。Yes, sir. 呢度係頭10名收費最貴嘅大狀名單，我已經由最貴嗰個揾起㗎啦。嗱，呢個叫陳柱，雖然唔係最貴嗰個，但係佢喺今年之內打贏最多官司嘅，名牌嚟㗎。名牌梗係可靠啲啦。我已經聯絡緊佢，睇下佢冇把握同你上訴。我仲揾人抄過佢個名嘅筆畫，睇下佢理唔理你。
老公，你放心，你一定會上訴得直嘅。我梗係放心啦，我冇理由連自己老婆都唔信嘅。你叫我揾嗰啲法律書咧，我已經揾到啦，不過全部英文嚟嘅喎，你睇得掂噶啦。唔掂咪學到掂咯。喂，我哋啲仔點啊？嗯，好好，好健康。嗯？點解有我喺度嘅？我用電腦整嘅。你又幾似喎？個仔成日問爸爸喺邊度？你同個仔講，等佢大個咗，爹哋去南非買個島，等媽咪生多個細佬，我哋一家大細去嘆世界。細路仔唔呃得㗎，你一定要贏。要贏，一定要靠自己。教錯啊！你交過嚟啦！喺呢邊啦！夠啦！打乜㗎？校際隊咋嘛？唔該。大富豪，你真係夠薑啊！而家食屎狗啊，吔晒屎啦！而家全倉啲兄弟咧封咗你做偶像，你出晒位啦今次。喂，嗰班人喺嗰度做咩？今日星期三跑夜馬啊嘛，佢哋喺度落緊籃啊！佢哋都想識你好耐噶啦，誒，你過嚟，我介紹你識嚇，過嚟啊，係。嗱，等我幫你響下你個朵嚇。嚟，讓開。係，嗱，等我嚟介紹啊，1.7億大富豪。我哋呢個大莊啊，阿七哥。係，好嘛？有嘢爭。你搭水係人都知㗎啦，阿七啊，莊仔嚟㗎，邊度夠實力㗎？我哋呢度咧閒地一場馬幾廿條煙㗎，如果你肯做莊嘅，我擔保你有幾百條煙。咁即係幾錢啊？一條煙有成1600銀㗎，嗰條數啊好和味㗎嘛。嗱咁，我喺出邊咧就有啲堅料。如果你肯出嚟做莊嘅話咧，到時贏咗啦，你係咁要跌翻些少俾我，好嘛？有呢隻數喎，諗唔諗到個啊？冇所謂。係嘛？就咁決定㗎啦喎嚇！你跟我嚟。你係咪食懵咗啊？我做緊嘢啊！你又唔單聲，誤會啫。你而家係咪攬佢先？我唔係話攬佢，我想睇下有冇嘢同佢傾。喂，你都知佢咩環境㗎啦。如果賣到佢堆，大家都有着數啊。嗱，你當俾面我，你諗清楚啊。嗱，
唔好話我唔同你單成。如果佢再玩嘢，天王都冇面避。哎呀！點啊？啲傷好翻未？好翻晒啦，上次唔該晒喎。小意思啫，唔使客氣。我份人最講雷，下次有啲咩嘅，即管開聲，大家出嚟行，唔使講。好啊。大波！耶！大婆，喂，七上訴單嘢點啊？數化數據啦。滿口英文，扮紳士啊！喂，俾啲你睇下。咩㗎？我大佬，佢通緝犯嚟㗎喎。有機會介紹你識。個仔㗎？翻緊幼稚園啊，要你幫佢簽手冊喎。你翻去話俾個仔聽，爸爸好快就可以日日同佢簽手冊。老公啊，我同個律師傾過，佢話我個口供好有力，呢單官司分分鐘可以打得啦。真嘅？嗯。之前嗰個法官接落咗食蕉嘅口供，話認唔到我，之後佢又改口供話認到我，呢啲咁嘅口供根本就唔可信。咁就係菩薩保佑啦。你咪我菩薩咯，唔係你帶咁多法律書俾我喺度日刨夜刨，我又點知有咁多法律漏洞？你好叻嘅老公。老婆，呢一單官司我輸 win。1995年，戴富強申請上訴，案件獲准發還高院重審。阿七，打波啊！大婆，出咗嚟唔好翻嚟啊！做咩啊？企晒喺度開 party 啊？唔打波就翻倉。哦，打波，打波，打波！嚟，我哋。咁就大富豪單嘢今日判喎，點睇啊？我買噶啦。我都係喎。喂，不如我哋揾唔到，我哋買佢啦，細細地執翻啲啊！做咩啊？唔使做啊？哦，我口乾，吞啖口水啫。我都係順風耳嚟嘅，你唔好以為我唔知你講乜啊！佢輸硬嘅，戴富強嗰條撲街，哼，18年啦，有排佢坐啊！你哋全部聽住啊！你哋都係啊！咪以為上訴就可以出到冊啊！同我快啲剪晒草佢！嗱，法庭嘅車翻嚟啦，戴富強肯定喺裏面。Free man, free man, free man！你輸咗啊！爹哋，我想睇卡通片，爹哋。咁夜啊？不如聽日先睇好冇？唔制啊。咁而家睇啊！好。邊個話睇卡通片㗎？聽日唔使返學啊？哎呦，冇得睇咯喎！哦，抱弟弟入去瞓啦。一文，我要睇卡通片。聽媽咪話，快啲瞓覺知唔知？爹哋。乖乖地啊！老公啊，你今日都好攰啊，
早啲瞓啦。我唔眼瞓啊，不如陪我傾下偈啊！嚟啊班差佬都算毒啊！你呢條疤痕足咗我半把牛刀咁長，冚家產等我揾機會，一定炸到班仆街變粉腸。係粉腸先做埋啲蝕本生意嘅啫。我哋啊，足足賺翻15年有突噃。咁啊係，嗰班差佬想屈我坐18年，問過我老婆先得㗎。老公啊，我哋以後有咩打算啊？我會繼續做埋嗰單嘢啦。喂，二玲而家點？佢依家喺長河集團翻緊工，仲係李有成嘅私人助理添噃。喂，嚟咗啦？係啊，多謝晒喎，你個 Benz 好好揸。小意思啫。有冇酒？好啊，唔該。哇，呢度環境好好啊。我個辦公室嚟嘅，個億元嘅生意都喺度策劃㗎啦。喂，李有成嘅私人助理，你好似有啲嘢要俾我。當然啦，嚟得見你，一定有功課交嘅。嗱，佢平時出入嘅地方。係啊，呢隻就係佢日常生活嘅時間表。陳七，大富豪上車啊！哦，喂，我兄弟胡你，七哥，叫我七啦，我份人最港女。係咪奇怪？點解我會嚟接你？你揾得我，唔會食飯飲茶咁簡單啩？你咪話過有機會介紹你大佬俾我識嘅。你想揾個大佬？嗯，佢唔係咁易見人。你介紹啦，佢實會見我嘅。走喺前面。點解揀呢度啊？我哋同湖南幫嘈緊，班公安就怪緊我大佬。佢話唔想咁揚喎，所以咪要喺度。佢而家喺邊啊？佢喺前面間飯店等緊我哋。雞紅你係人嚟？擦鞋仔嚟嘅啫。喂，大夫，哇，係唔同晒喎。嗱，你又唔啱啦，有大茶飯唔預我。我都唔知你出咗嚟。講笑啫，講笑啫。你揾我啲大佬一樣嘅啫嚇。嚟，我大佬等緊你，過嚟。有好嘢記得睇住我啊！呢度係啦，喂，入嚟。嚟，等我嚟介紹啊！呢個我大佬阿九，香港頭號 No.1 通緝犯啊！呢位係
1.7億大富豪，我都有嚟噶。其實大家咁熟啦，都唔使介紹啦，嗬，真係開心嘅。今日真係星光熠熠嘅啫嚇，你哋傾下先，傾下先，傾下先嚇，傾下。大富豪啊，我叫陳聰，我大佬阿九，坐啊。阿九，久仰大名。狐狸，我哋過嗰邊坐。行啦，大人講嘢啊！哇！頭先梗係食咗你唔知咩揦渣嘢，哎呀頂唔順，去廁所先啦，哎呀頂唔順。你個大咩聽咗好耐啦，不過從未見過面。呢杯我哋肯定敬你嘅。係咧，聽阿七講，你單大嘢打埋發達喎。係。佢仲話你好夠義氣添。你搞錯啦！我呢一份人從來都唔講義氣嘅，義氣唔係攞嚟講嘅，係要做嘅。有誠意同合作嘅，乾咗佢。我哋有冇機會合作，就要睇過唔過得今日。咁仲等咩啊？後門走嚇！我記得你講過，你唔講義氣噶嘛？我係話義氣唔係攞嚟講嘅，係做嘅。點解要揾我幫手啊？因為你夠狼咯。我唔止做嘢狼，我揾錢仲狼。喂，你出去先。其實我真係好佩服你，起碼你做啲嘢我唔敢做。賊就分兩種，好似我呢一種就食腦，我認第二冇人敢認第一。而你呢一種咧就講 power，我諗全中國冇人夠你狼。如果我哋合作，一定會天衣無縫。今次你上嚟揾我，究竟咩事？我嚟問你啦，你喺觀塘物華街搞到成個香港都震晒，你到底揾到幾多錢啊？幾百粒啊？咁啊點啫？如果你同我合作，我保證你揾多個物華街單嘢10倍。你想打劫匯豐金庫啊？咁我咪要搬好多軍火嚟。唔使咁大陣仗，我要班友仔啲錢自動送上門。點啊？有冇興趣啊？你究竟想搞咩啫？唔使咁心急，我揸完水翻嚟話俾你聽。張 Sir 啊，你提早放我出嚟，我都俾咗幾次料你啦。你拉唔到人唔關我事噶嘛？呢鑊嘢啊，俾佢哋知道我好大鑊噶。喂，而家講嘢唔係咁方便啊，我有消息再打電話俾你啦。嚇，係咁先係咯。
點啊，大賊？係冇想知我點揾大錢啊？本來喺香港通緝緊，既然係咁，不如同你落香港做多次。好啊！喺合作之前，你要做多單嘢。咩啊？你身邊有驗制。唔怪得知，成日都有差佬跟住嚟啦。咁你信唔信我？嗱，你兩個今晚要陪我啊，唔准你哋走啊！呢度係我地方嚟，講嘢方便啲嘅。嚟坐，坐。我大佬同阿狗傾好咗，我哋兩班人之期拍住一齊揾食。我哋負責香港嗰邊嘅策劃工作同踩線，阿狗就會負責大陸嘅組織行動同埋柬埔寨買軍火。有冇問題？我大佬冇問題，我就冇問題啦。我想話俾你知，我做事嘅原則。我有絕對嘅話事權，你哋一定要照我吩咐去做，千祈唔好出錯。只要唔出錯，差佬就奈我哋唔何。而家我哋搭埋一條船，一定要一條心嘅。如果我發現有邊個出賣自己兄弟嘅，我話過，我一定唔會放過佢。大富豪講嘅嘢就係我講嘅嘢。大家仲有冇問題？柬埔寨嗰邊啲軍火我會搞掂，錢方面點？幾多錢啊？140萬。好啊，我叫東攞俾你。車咧？遲咗5分鐘。喂，全部唔好喐，差人啊！你幾個喺度做咩？夜媽媽孭著袋喺度做咩？唔好喐啊！而家圍你哋嗌嗌，全部企定唔好喐啊！喐你老母！打狗！烏靚波，喐我大佬！中台，我哋喺西環碼頭分得槍戰。我條腰骨唔喐得啊！頂住啊，阿狗！啊！仆街！呀！冇理我，快啲走啊！走啊！哎呦哎呦哎呦！交配唔到噶啦，走啦，走啊！走！有馬佬點啊？走啊！唔喐啊！
大佬，上車啊！快啲啊！快啲上車！早啲啊！我哋走啦！你仆街仔，打死你！算你強壯，開車東街仔。打死！冇用噶你！打死！拉住我！打死我！打死！打死！拉住我！打死！算啦！打死！你放開啊！打死佢啊！死都冇用啊！你仆街！我平時點教你噶？我叫你做嘢小心啲啊嘛，千祈唔好出錯啊嘛！冷靜啲！我叫你嚟接我，你搞到而家咁，我仆街仔！大佬，我都唔想噶，家姐死咗火啊！唔想打死你我都唔想啊！算啦，你聽我講，我都有責任。如果我親自接你，就唔會出事。算啦，強哥，而家諗個辦法補救翻仲好啦。你個仆街！我遲啲再同你計數。你放心，我大佬份人把口好密，佢唔會爆我哋出嚟。我信得過雅狗。咁而家點做先？而家無論如何都要先救雅狗出嚟。喂，而家成間醫院都有差人，去斬一齊死嘅啫。阿七，既然大家長兄弟，唔計得咁多。而家成班兄弟睇你頭啊，點救先？要救就去醫院救，入咗機樓就麻煩。我大佬醫院走得過嘅，應該老禮嘅。好，我哋去醫院救。我都話有好多差人喺度噶啦。個 party 比我想象中大喎。咁即係點啊？強哥，冇得揀嚟嘅。開車。阿聰，幫我搵啲黃色炸藥翻嚟，我唔信救唔到你大佬。究竟而家呢單嘢仲做唔做？我大佬搞成咁，我就唔做啦。如果要做嘅，你哋做啊。喂，阿聰，仲做咩啊？翻去大把手尾要搞啊！如果再做，我哋使唔使度過？唔使，照做。老細嚟緊，開工。快啲，快啲走！開車！跑嚟啦，跟住上。喂，開門。
有啲唔妥。嚇！喂，出去睇下。喂，你哋做咩㗎？喂，冇錯啊！咪嘈啊！反佢！走！你係邊個啊？成哥，我叫戴富強，你喺商界最食腦嗰個，我喺江湖亦都係最食腦嗰個喎。你係我偶像嚟噶，我好崇拜你噶。你究竟想點啊？冇，我想你分啲錢俾我哋使下啫。你大大話話喺我哋啲小市民身上都揾到幾百億啦，你跌啲出嚟俾我哋啲窮兄弟使下都應該啫。喂，我係羅賓漢嚟噶。你想敲詐我啊？喂，叫條心聽。收到。咩意思啊？你個仔啊，即係我米飯班主。喂，爹哋，喂，阿巨，喂，你想要錢啫，冇問題，最緊要我個仔安全。你想要幾多？5億，係美金，我要 cash。就算係勒索啊，都要有個合理嘅價錢噶嘛。喂，成哥，你起個屋村啊，起碼都賺幾廿億啦，唔通你個仔條命仲平過屋村？5億美金，成40億港紙噶，一時之間我邊搵咁多 cash 俾你啊？我冇要多你噶，成哥，你個仔條命唔值40億，咁加埋你條命夠啦啩？出邊有差佬啊！成哥，麻煩你打發佢哋走。我提醒你，你阿乖仔喺我手度。仲有，我預咗㗎啦，我嚟得就唔怕。如果你唔同我合作嘅，我哋係攬住鑊熟。咩事？李生，唔好意思，打攪晒。就係咁嘅，我哋有個伙計就喺深水灣度發現咗令郎架車，玻璃咧就俾人打爛咗，而令郎又唔喺現場，咁所以我哋想嚟了解下，睇下令郎係咪出咗事咁啫。冇事，我個仔翻咗嚟。李生，但係，我話冇事就冇事啦，你哋查清楚先好唔好？我唔係好得閒嘅啫。咁好啊，李生，唔好意思，打攪晒。咪住。仲有咩事啊？李生，你個閉路電視好似俾人噴黑咗咁喎。哦，係咩？可能附近啲鬼仔百厭嘅啫。我驚會有問題啊！不如我叫幾個伙計嚟幫你 check 下，好唔好啊？唔使啦，我同許奇安好熟㗎，有事我會打電話俾佢㗎啦。好啊。啊，果然好演技啊！我點相信你會放人啊？喂，成哥。我呢一份又係最講口齒嘅咯，講得出嚟做得到嘅。嗱，你又點咗我相啊？如果我收咗錢而撕票嘅，你成哥有財有勢，要刮我戴富強，話咁易啦，係嘛？成哥，令公子身嬌肉貴，你都唔想有咩頭暈身㷫㗎？你千祈唔好亂嚟啊！錢我俾。不過你要俾時間我兌現金先得㗎。冇問題，聽朝10點半我要喺度見到啲現金。聽朝40億？冇可能嘅。香港嘅銀行體系啊，如果喺一夜之間冇咗成40億現金，你知唔知幾大件事啊？好多2、3線嘅銀行仔都會因此而癱瘓咗。你都唔想呢件事搞到咁觸目嘅。係喎，呢一層我冇諗過啊。不如咁啊，我盡量諗辦法，喺影響最少嘅範圍之內，可以籌到幾多現金。
好啊，你咁有誠意，你揸主意啊。好，我去打電話。唔使啦，你屋企啲電話全部俾我 cut 晒，用我呢個。喂，食哥，整碗燕窩食下嚟。我已經問過匯豐同恒生，佢哋最多可以 offer 10億俾我，呢個最大嘅極限㗎啦。成哥，你真係做大事嘅人啊！你既然咁爽快，我打個折頭俾你，收你10億3800萬，又生又發，夠晒意頭啦啩？嗯，好。哇！啲燕窩夠晒火候啊！嗯。哎呀，咁都得，成哥，做咩咁悶啊？過嚟玩下，呢啲咁嘅屎忽嘢我都啱學噶咋。聽講你打得好叻個係嘛？過嚟玩下，嚟啊嚟啊嚟啊！成晚流流長唔搵啲嘢搞下點過啊？喂，我同你賭下，一個波100粒。如果你贏咗我嘅話，就有個贖金度球。如果你輸嘅，就開張 check 俾我，公道啊！嚟啊嚟嚟，喂，有本事贏翻10億翻嚟咯！放心喎，只要聽朝啲錢一到，我保證你仔一定可以翻嚟同你食早餐。希望你講得出做得到。牙齒當金使，我從來唔失信於人嘅。你聽我揸住碌嘢，咪好似你一樣成個有錢佬咁。我唯一同你唔同嘅，就係我運氣唔好，出身唔好，冇你咁好際遇啫嘛。有咩人天生想做賊啫？冇機會選擇啫嘛。我都好想好似你咁啊，得閒跌10億8億出嚟做下善事。一陣開間公司又話賺100幾廿億，但係呢個世界有樣嘢叫做同人唔同命，冇計啊！呢啲係藉口嚟嘅，做人邊話冇得選擇嘅？我細個嘅時候夠窮，又唔好見我去做賊。我今日所有嘅嘢都係靠我自己努力咁得翻嚟嘅。際遇嘅嘢，有時要靠自己爭取，唔係可以不勞而獲嘅。成哥。人生好短暫㗎，眨下眼啊幾廿年過去㗎啦。要發達就要靠自己，唔可以靠咩6合彩啊多寶獎嘅。我話俾你聽啊，呢個世界錢係最重要，冇錢咩都唔得。我唔會忍受自己冇錢，我要用自己條命嚟搏一鋪，做一啲其他人唔敢做嘅嘢，喺最短時間之內搵最多嘅錢。呢啲就係我人生哲理。講啊簡單，但係有幾多個可以做得到？我做得到，係我大富強可以做得到。李生，唔該簽收。齊㗎啦，你睇啱唔啱數？咁少數目，信你唔過咩？咁你仲唔放翻我個仔？喂，車條心過嚟。啊，財神爺 ，You are free man now。快啲翻入去，你老豆等緊你食早餐㗎。啊！
狐狸，攞去拜地主。收到。嗰日黃氣走開，我哋橫行無忌。喂，狐狸，埋嚟啊！一齊飲杯，嚟飲杯。大佬唔係諗住咁就算啦嘛？哇！呢啲大佬啲真品嚟㗎，支皮幾嘢㗎。嗱，今晚我攞200粒出嚟，我哋一齊落尖東 happy。你有本事就幫我洗晒佢，啊？咁又唔同。戲肉分錢嚟。哇！唉，精神啊，精神啊！嗱，講好咗，事成之後我分一半㗎。冇問題。狐狸，呢8000萬你嘅。多謝強哥。哇！咁重啊，夠我翻柬埔寨開酒店。阿東，呢6000萬你嘅。多謝大佬。唔使多謝，你應得。喂，大夫，咁我咧？你啊，呢3袋攞翻去大陸咯。咁多？喂，係我又唔區啊！喂，你有冇搞錯啊？呢啲唔係全部你㗎，你只係佔1億㗎咋。咁其餘嗰啲？我哋一早講好咗㗎嘛，你係佔1億，其他啲全部瓦狗嘅。我大佬，佢好似冇乜點做過嘢啫喎。講咗可以分2億，咪2億咯。喂，但係而家佢阿七，瓦狗雖然冇喐手，但係佢係因為呢一單嘢入獄㗎，咪當係佢安家費咯。個老七，大佬話咁就咁啦，係咪唔信啊？好，既然係咁嘅，你哋話點就點啊！啊？慳8點，裝6點，慳贏。要咩啊，威哥？同我攞杯酒俾強哥。哦，我請你飲酒。老婆，呢鋪你睇。四邊，吹。四邊啊，老公，吹啊，吹啊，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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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阿嫂，睇下攣係咪俾你吹翻直？裝9點，慳冇點，裝贏。再攞馬嚟啊！老公，你輸咗差唔多過億咯過億咪過億咯，又唔係輸唔起。我叫人幫你攞啦。喂，對唔住啊，唔好意思啊，先生，整濕咗你添，我攞嘢俾你買啦。搞錯。老公啊，我今日都唔係好理你，不如我走先啦。是但啦。攞埋呢沓馬好啦，唔好再攞啦。得啦。
強哥啊，不如呢鋪買裝啊？裝未裝？呢度成千萬嘅喎，不如買住一半先啦。我信人永遠唔會信一半。睇你個樣成盞明燈咁，呢鋪我就買閒，你買幾多，我買幾多，就同你賭一鋪。你話買裝，你幫我睇啊。我啊，叫得你睇咪睇咯。頂！頂！叉你個燒啊！我唔係咁好彩啊嘛！你真係6點？三邊，強哥要頂啊！頂！有贏冇輸啊！頂埋嗰邊得噶啦！頂！呀！強哥真係8點啊！係咪啊？我都係信人唔會信一半噶啦。威哥，叉你燒啊我！誒，你叫咩名？我叫琳琳啊，強哥。醒目女啊！你知道未啊？恭喜你！你已經知道咗啦。不過高老柒話呢單嘢我冇份喎，只係俾咗少少錢個細佬。我唔係嫌少，想知道係咪你嘅意思啫？梗係唔係我意思咯。你應得嗰份，我已經交咗俾阿七，叫佢交俾你細佬嘅。咁你打算點做？我會俾個交代俾你嘅。高老柒而家喺深圳，你去揾我細佬。好。喂，你一腳點啊？都係咁。你忍耐下，我諗緊辦法㗎。其實你可以去遊下浮，唔使理我。換轉係我喺裏邊坐緊監嘅，你都會幫我諗辦法啦，係嘛？阿哥，你放心，我講過嘅嘢一定做得到，一定做得到。點啊，大夫？咁耐冇見，揾我哋飲茶，有好大熱啊！坐，坐嗰邊啊！哦。喂，狐狸。飲咩啊？咖啡得啦。小姐，攞杯咖啡嚟啊！好啊。高老七，冇見咁耐，淡下咗喎。都唔知點解咧？可能個人揾到錢，個膽細啲嘅。唔係膽細，係心虛啊！喂，狐狸，邊個踩親你啊？高老七，我俾啞狗條數，聽講你吞咗。你講咩啊？你冇聽人吹水喎？唔係咩？喂，使唔使我對燈發誓啊？唔係啊，最好啦。咖啡。哦，唔該。唔好喐啊！喂，大哥，玩邊科啊？我埋班嗰陣時講過，邊個出賣自己兄弟嘅，我一定唔會放過佢。你咁快就唔記得啦？咁
你想點啊？呢啲係你同啞狗嘅家事，我會將你交翻俾佢哋。喂，兄弟，唔好逼虎跳牆啊！你得930友，我後邊咁搭馬，你帶唔帶得我走啊？睇下點？行啊，起身。你想帶我返惠州？一場兄弟唔係咁啊嘛？一場兄弟先至係咁嘅。阿七，你嘔翻啲錢出嚟，我睇掹唔掹到你。嗯？有公安，衝過去！有俾佢走啦！衝啊！後邊好多公安啊，佢走唔甩噶，翻去再算啦。嗰龍差喺咪度啊？冇啊，冇嚟過。抄。係。咩事啊？你老細咧？我哋事啊！我知啊，佢今日冇翻過嚟喎。有冇抄？哦。點啊？我同班兄弟周圍刮噶啦，但係都揾到個老七。佢而家仲唔潛晒水咩？唉，冇噶啦。放心喎，我啲實刮都會出嚟嘅。至於個2億，我就有辦法幫你諗翻掂佢喎。2億唔係小數目啊！我兩弟都唔係咁貪心嘅，我冇諗住佢哋還。唔使我自己攞嘅喎。做多單咪得咯，搞掂咗，俾翻我2億你，其餘嗰啲個大家分，啊！好記李世昌，聽住。9月底有個姓郭嘅富商俾人綁架咗，贖款係6億，個綁匪係戴富強。喂！總之呢單嘢我搞掂佢啦。嗯。呢啲你嘅。掂啊？好，冇問題。做咩啊？我啊！
得噶啦。嗯。係咪好嗨啊？同我話俾你細佬知，唔好再搞高老七。如果唔係，你冇好日子過，知唔知啊，懵仔？喂，強哥啊，柳記飛料出嚟，阿九俾人打懵仔針。仆街，玩殘佢！喂，做咩？開路，點啊！強哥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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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爭嚟啦，走啦，快啲！講嘢，快啲！都食唔該嘅，多少都食唔點㗎？忽然間有個車撞埋嚟。特別新聞報告：3名男子昨日凌晨駕駛偷翻嚟嘅泥頭車，將小欖懲教處精神病治療中心嘅大閘交通撞毀，更加喺公路上面掛起警告懲教處嘅標語。警方有組織罪案調查科已接手調查。事件發生於昨日凌晨3時40分，3名男子分別乘坐一架泥頭車、一輛銀色平治房車，抵達屯門康東路小欖懲教處精神病治療中心內，猛力撞擊街燈，家庭被撞至支離破碎，石屎塊、玻璃碎片散滿一地。乜咁論盡啊？人員接報到場展開小心啲啦！喺泥頭車內發現一張紙牌，後邊以紅油寫住侮辱懲教處職員。呢頭叫你小心啲，嗰頭整下手啦。警方喺青山公路更加發現一張老公啊，你揾架車去撞懲教處，你驚唔驚會出事㗎？驚咩？嗰班係兄弟嚟㗎。老公啊，呢單係蝕本生意嚟㗎，我係你老婆，我緊張你啊！你咁樣為班兄弟，你有冇諗過㗎？你話我有冇諗過？你整親個手啊，都寫唔到字啦。我嗰單係大茶飯嚟㗎，冇咗班手足啊，我自己點食得起啊？啊，我幫你啦。老爺啊，戴富強打電話嚟，一定要你聽喎。喂，李生，喂，我哋有個協議，你唔可以再騷擾我哋㗎喎。本來都冇諗住再搞你嘅，不過最近班兄弟唔係好掂，想問你攞多2億，江湖救急啫。我一個仙都唔會再俾你。一切嘅後果你自己負責啦。爹哋啊，佢哋班人都唔講口齒嘅。佢哋係賊嚟噶嘛，點會講口齒啊？我哋不如報警啊！是。啊，请进。哎，你好，你好。你好，你好，你好。啊，来，走。哎呀，辛苦你了啊！唔好咁講。哎，今天的天气啊，不太好啊，就正如我们上司的脸，真是一模一样啊！我老細都一樣，打晒大風，10號風球啊！哎，看來你們也不好過，我們一定要合作，抓住戴富強。國家安全局已經掌握到戴富強一夥的行蹤了。我哋香港警方可以全力配合，
好，我们要在内地诱捕戴富强，特区刑法对付不了他，我们希望用國家刑法來整治他，你看呢？戴富強揾緊一個叫陳七嘅人，我哋勾到陳七條線，佢而家喺江門，我哋可以利用佢哋鬼打鬼，引戴富強返江門。戴富強在柬埔寨買了800公斤炸藥，經內地運到香港，我們就利用這批炸藥，將戴富強抓回國內。就係我哋香港警方開始先。好啊！快啲，Go Go Go！點解開晒冷氣嘅？哇！咁多炸藥嘅？阿 Sir， 夠晒料咯喎！好，用新聞界發布消息，話我哋揾到炸藥。再加埋陳七條線，戴富強收到消息，一定走返大陸。Yes sir。我幫你求咗支簽，話你犯小人啊！冇再講啦，我而家走佬啊，唔係去旅行啊！你不嬲聽我話㗎，唔好返大陸啦！ O 記踢咗我哋一竇，起咗批炸藥出嚟，我而家唔走，以後冇得走噶啦。走佬啫，好多地方可以去㗎，唔好返大陸啦。老公啊，如果你返大陸係為咗揾陳七嘅，我覺得好戇居啫。呢啲係蝕本生意嚟㗎。唔好再講啦！我兄弟同我做嘢啊，全部都係揾命搏㗎。我一係唔信人。 一信到底，邊個對兄弟唔住，我一定要冇運行。我覺得你變咗，以前有咩事，你第一時間梗係諗住我哋幾仔乸，但係而家你淨係為兄弟，為兄弟。老婆，我應承咗同你幾仔乸一齊去南非，我一定會做得到㗎。 等我翻嚟啊！報告，戴富強已經過了關卡，進入了我們的區域。 我收到歌，即刻喺柬埔寨趕翻嚟。我仲收到風，批炸藥俾 O 記起咗。我知，我過關嘅時候順風順水，我諗班差佬仲未夠料做我。阿七咧？佢仲喺廟裏面。嚇？報告，目標已經進入廟內，注意他們的動向，不要輕舉妄動。 人係有兩種，一種可以共富貴，唔可以共患難；而你就可以共患難，唔可以共富貴。你太冇義氣啦！大富豪，咩叫義氣啊？你喺出邊問下人啦，要錢定要義氣啊？況且啞狗佢根本就乜嘢都冇做過，我分埋佢個份，
冇咩唔啱啊。仲有啊，你綁架富商，你做得好啱咩？你好高貴咩？我唔覺得喎。你唔好話俾我聽，你唔中意錢啊？你咁中意錢係嘛？我俾晒你。你癲㗎？啲錢落我去使啊！算啦，冇殺佢。行動！快上！走！打龍上車啊！啲公安應該追唔到我哋。目標逃脫，向村口方向駛去。第5小隊準備在村口攔截，狙擊手準備，對準目標，格殺勿論。下车，快点，下车！快下车，下来！但係啲公安一定喺村口截我哋。點解咁多公安嘅？估唔到啲公安咁犀利，用咗7引我哋入局，俾個陷阱我哋踩。要衰翻香港，係好需要打靶嘅。係我累咗你。如果唔係我叫你翻嚟，你而家仲喺柬埔寨享緊福。正式分次嗰啲就唔兄弟啦。大佬，我一直都好欣賞你有腦筋，呢一關你一定過得到。咁多年嚟，我話就係你軍師，但係大部分嘅橋都係你。不過今次我條橋，咩橋？我引開啲公安，你走先。我知你一定唔肯，但你有冇諗過，如果我衰咗嘅話，你仲可以翻嚟救我？有冇搞錯啊？又塞車。哎，郑健，郑健，叫什么名字？陈廷威。陈廷威。
下车。搜到身，带走。喂，做咩拉我？走，走啊！起来。你认不认识他们？唔识。但是他们都说他们认识你，而且他们还说你是主谋。这个口供对你可不利啊。老公，你收唔收到我寄俾你嘅信啊？仔仔問爸爸咁耐去咗邊？我話你過咗南非買間大屋就會接我哋過去嘆世界。你話你應承咗嘅嘢就一定要做到。我知你唔會呃我哋嘅。我問過曾律師，佢話只要你返嚟香港審就有得救。我唔會放棄嘅，我一定會揾到人幫你。我叫你 call 佢啊，你有冇 call 佢啊？追數你追唔到，點做嘢啊？咁搞錯啊？即係點啊？喂，你好講咯。實點嘅？上邊啊，有邊個唔識我范朝紅啊？啲大袋啊，個個同我揸晒扒嘅。嗱，呢單嘢啊，個個都話佢拍硬嘅，但係我有辦法幫你搞掂佢。定啊？點啊？冇事㗎，阿嫂，放心啊。咁我開定張票俾你先。唔使咁急喎。喂，台頭記得寫 cash 啊。好啊。老公，我已經揾到人幫手，你一定會冇事嘅。我使幾多錢都要你出翻嚟。戴副讲，我们已经拿到了足够的证据。你夠你咪做我咯。我真的很希望你能跟我们合作。我講咗啦，我叫陳庭威，香港特區人。你想屈我乜嘢啊？走私啊？因為用假證件啊？告我咯。我们会起诉你私藏军火、绑票等等10多項罪狀。嚇我啊！我呢，会劝你太太上来协助我们调查。我相信你太太会跟我们合作的。怎么样？你是不是有什么要跟我说的？我服輸啊！我有2個要求。說吧。我要見律師，冇律師我咩都唔會講。仲有，我太太係無辜嘅，你哋唔可以搞佢。
點啊？好。我要寫封信俾我老婆。開門啦！由我幫我揾老公。呃人嘅你元寶，衰人啊！開門啦！開門啊！開門啊！Mom， Mariana， 我聽日一早上廣州，你幫我睇住兩個仔啊。Mom， 大陸有信。老婆，我嚟咗呢度已經大半年有多，我開始習慣呢度嘅生活。呢幾晚仲有夢發添。我見到你同仔仔，我知道你哋一定好擔心我。其實我真係好掛住你哋。我一句說話，我真係好想同你講，對唔住，兄弟同你，我揀咗兄弟。但係如果有機會俾我再揀多一次，我一定會揀你。唉，尋日我對啲公安認咗罪，心情好似好咗好多。詳細嘅情況，我大陸個律師會通知你，唔可以講話好壞。但係結果係點，我而家都唔知。其實我已經有咗心理準備，生命真係好脆弱。唔好喊，記住，暫時唔好上嚟睇我。是时候了，走吧。Thank you.